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係我心口啊！我係問此處何地？此為永川莊。救命啊！你係奸細、間諜、烏蠅、西人犯，大家一齊執佢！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執佢！大家一齊執佢！咪住先，幸好我及時趕到，如果唔係，你兩個就俾人打扁晒。我哋師傅係名門天下嘅神醫李時珍。嚇，本草碌木李時珍，飛波奧飛大咩事？明朝幾百年前，只有幾百年嘅。有手有腳，無穿無爛。放心，通常唔係即刻死，師傅都救得翻。大公啊，咁危險嘅事你都叫我哋做嘅？醫者醫道，任督導遠，常發草是綠藥。係啊！我俾你食師傅真係可惜，我哋捉錯蛇啊！大家一齊送 Alpha Delta 對個悲慘，你係 Anna 定係 Jessica？ 好好愛護大自然，冇病冇菌溝埋飲茶。大自然係我哋嘅貴寶，衣食住行都係地黃土，生物又點嘅白死物，做事情情夠紮實，中西一合兵變好型，古今中外齊合力，坐言起行到到今日，唔好得把口喺度，結結格格，結結格格。